己屋企嘅花園有咁大，不單止，而且咧仲可以直接對住我哋一個濕地河公園嘅景觀啊！哇塞，你話生活喺呢個咁嘅環境係咪好舒適啊？有不可以種花種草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東海十里觀瀾嘅1樓9平方嘅一個大單位嚇。先睇下我哋呢度啦，除咗個花園咁大之外咧，入屋你睇下呢個業主咧花咗將近100個嚟裝修嘅，包括我哋嘅家私家電啦嚇。哇！佢嘅裝修標準係非常之高嘅。最緊要咧就睇我哋樓頂呢度啦，佢咧係用咗嗰啲藝術漆嚟做㗎，防霉防潮冇問題嚇。因為樓頂係好難搞嘅。呢度係我哋嘅客廳，過嚟咧睇下我哋呢邊啦，呢邊係我哋嘅餐廳喎。呢個餐廳係佢係南北通㗎啦，跟住咧亦都我哋係檔次比較高，佢用到啲都係嗰啲實木嚟做嘅。廚房呢邊咧就係做到非常之裝修非常之靚嘅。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呢邊啦，做個陽台啦個陽台係非常之長嘅，包括我哋後邊呢仲可以睇到一個好大一個花園啊！哇！呢個真係非常之靚啊！有4間房啊，每一間房咧都可以對住我哋啲花園嘅喎。哇！呢個景觀真係冇得頂啊！最主要主人間咧非常之歡樂㗎嚇，包括我哋仲放多個櫃之外咧，仲有咁大個空間。最主要咧，我哋呢個景觀啊，我哋係直接對住呢個濕地河公園㗎。哇！呢個景觀真係非常之靚喎。早上啲太陽出嚟又軟粒粒啊嚇，中意嘅話可以評論區條留言啦，發啲資料俾你。